長路漫漫伴你闖。哇！真係玩嘢啊，玩火啊！今晚喺度食飯啊，真係冇得頂啊！食神嘅牛角包啊！呢個係扮咩？扮元秋啊！煲粥啫，使乜咁大火啊？私房時間，呢間係嘉麗國際酒店喺湛江啊。咁啊，經過咗6個鐘頭車。有500公里路啊，所以就嚟到呢個嘉麗啦。咁啊，呢間房呢要幾錢呢？230蚊就係住2晚啦喺度。咁所以呢，哇，都唔差嘅喎。即係圍成係115蚊啫喎。但係佢已經係俾到你咩啊？哇，一間咁靚嘅房8尺床。哇！仲有咩啊？仲送埋生果嚟日。呢個太遠啦，所以係收唔到無線電視嘅呢度。咁但係咧樓下哇真係精彩啊！正話喺對面嘅鼎盛廣場咧去咗睇戲，又去咗呢個飲好多樣嘢啊！嗰度將呢個米咧要浸幾耐？跟住咧，我哋諗下，然後撈起身再蒸幾耐，佢有個時間定性。蒸好咗再咩咧？再到炒嘅，先至會出現咁嘅效果。咁你自己翻去咧就落水落，你話電飯煲一焗佢係冇咁樣嘅效果嘅話，你會知道我哋諗下嗰個米唔同嘅製作方式唔一樣。所以咧，佢每次嚟講咧，有個食完個米都會叫佢幫我買個米啊。但係咧，我哋個買翻去都冇用㗎。就算你咁買翻去自己整嚟講，你整唔到個效果嘅。所以佢有個步驟呢樣嘢嚇。所以我哋咁啊，嗱你咁多係呢個咪良姜咯，見到未啊？啲姜嚟嘅嚇，良姜嚟嘅。未到收成嘅時候，幾時收成咧？都暑假後就收成。我哋咁啊呢個就多咗好多，係嗰個大棵啲嘅可以收㗎啦。